咁大家好啦，咁啊，因為呢個烏托邦嘅呢個概念就係尋晚咧，咁就大家研究出嚟啦。咁所以咧，因為尋晚我又要帶隊去 report 啦，今朝早就 Parents Day 啦，咁好趕到嚟嘅。咁所以我就冇真係去整個 PowerPoint，咁就希望大家明白先。好啦，咁咧就我係來自中華基金中學嘅，咁就講下我哋嘅 background 先啦。其實我哋學校咧就喺6-7年前啦，咁就已經係開始咗我哋一個叫 Mobile Learning 嘅計劃嘅。咁嗰陣時個 Pilot Scheme 咧就會同咗7間嘅中小學啦，咁就合辦咗一啲嘅 Mobile Learning 嘅計劃。嗰陣時係好慘嘅，嗰陣時因為就冇而家咁正嗰啲嘅iMac 嘅 Pad 啦，係咪？咁啊亦都智能電話其實唔係一個主流嚟嘅。嗰陣時嘅智能電話仲係用緊 Windows Mobile 6.5咁樣嗰啲，即係你會知道根本上就唔可以 touch 啊，唔可以成嘅。咁嗰陣時係遇到好多困難嘅，咁但係我哋都做。嗰陣時係用 tablet PC，我哋去做一啲嘅mobile 嘅班房，咁樣去設立咗成個嘅教學嘅。其實喺嗰一刻嚟講，我哋都有諗過就係話啊，咁其實依班即係所謂嘅 e-learning 呢一班咁樣嘅 mobile learning 嘅呢個咁樣嘅設計嘅班房，係咪真係可以幫助到我哋教育學嘅運作咧？直到今日，我諗大家都已經有個答案喺你哋嘅心目中。經過頭先嘅一啲嘅好多個講者去講俾你哋聽 ，e-learning is possible， 呢個烏托邦係可以 reach 嘅。咁但係就係要睇翻究竟我哋點樣去做，點樣去將佢運作出嚟。咁頭先嗰兩位即係好朋友嚟嘅，其實都朱 Sir 同埋 Andy， 我哋識咗好耐。咁就佢哋就講咗佢哋學校喺小學嘅運作模式。咁我諗我有個需要去帶出中學嘅運作模式會係點樣？因為中學有好多嘅老師、好多嘅家長、好多嘅學生，佢自己都會知道就係話：喂，我要面對嘅係公開試，我唔想同你玩玩下。你要俾啲嘢我學到嘢嘅。咁我喺呢度俾個信心你，就係話我哋學校係做得到嘅。喺我哋最開頭嘅時候，到今時今日，我哋其實 IT 部啦，咁就係都同咗另外一啲嘅部門去合作。其實 mobile learning 唔一定就係話要 mobile learning in computer 嘅，即係 in computer subjects， 而係 in 其他嘅 subject，in cross discipline 嘅一個 learning。咁嗰陣時我哋就同咗3人到而家都係，咁就有好多嘅合作。我哋有用而家嗰啲 pad 啦，以前要 Windows Mobile 6.5啦，咁就將一啲 QR code 啦，咁就攀喺一啲嘅 garden 嗰度，咁就要佢哋學習一個 biodiversity， 咁係非常之好嘅，因為可以 trigger 到佢哋自己嘅學習，即係呢一個直情我哋以前嘅口號就叫做 self-directed learning。咁亦都可以 cater 到我哋而家嘅口號cater 一啲嘅learning diversity， 因為嗰啲學生佢會自己走過去嗰個地方，去攞住個 QR code 去 code 佢，去 read 佢，跟住然之後去讀佢裡面嗰啲資料。跟住然之後睇翻由自己嘅學生，即係自己嘅一個 Tempest TV 組別學生製作出嚟嘅 video， 而去理解翻裡面嘅嗰啲嘢。佢上面有啲 comment 嘅模式就係我哋而家用嘅 Web 2.0。你會見到我哋就係將好多嘅 technology 將佢全部擺埋一齊，去將佢變成一個可行嘅一個做法。咁當然你話呢一個咁樣嘅做法，我哋係擺喺邊一個 level 㗎？係咪中1、2啊咁樣？好老實，中1、2、3都有，中4分階段進行，中5、中6試行中。咁就事實上 e-learning、mobile learning 係咪應該擺喺所有嘅課堂裏面？絕對唔應該嘅，喺我嘅概念嚟講。但係佢應該係絕對係一個非常之好嘅輔助工具，去幫我哋做到一啲嘅類型嘅學習。咁有一啲嘅同事，有一啲嘅人都會問翻話我所謂嘅 e-learning 我就攞住個 iPad 啦，咁我而家就攞住個 Note2 啦，係咪？咁因為我 buy 佢個支筆，我哋好多時就係話我哋用呢啲咁樣嘅 pad，要用嗰啲我哋寫嘢，我哋好難寫，我哋用手指頭去寫。咁嗰陣時出咗 Note2，我就好中意佢嗰支筆，跟住我就可以真係寫到嘢，我真係可以 drop 到 Note 可以寫。咁其實去到今時今日，咁我哋學校裏面用 mobile learning 係咪就係用 Note2 咧？係咪真係用呢啲咁嘅有筆嘅嗰啲 tablet 就可以 replace 咗我哋嘅正常嘅學習模式咧？其實有個 learning curve 嘅，或者可以咁講，可能去到而家呢個階段，我哋嘅 hardware 未成熟到可以用一支筆去可以寫晒裡面嗰啲嘢，即係寫晒我哋一啲嘅資料，然之後可以做一個好好嘅 finding，我哋可以 search out 翻嗰啲嘅資料。而家未係，但可能以後係。
咁喺呢一個 learning curve 嘅時候，我哋可以做啲咩嘢？我哋可以用一啲嘅方法去解決呢個問題。譬如可能就係話，我哋可以 accept 就係話，我哋有 e-learning，我哋有 e-book，我哋有呢啲咁樣嘅學習，但係我哋同時我哋要有一個諗法，我哋要 accept 佢可以真係攞住個我哋以前嗰啲嘅紙筆，佢真係可以 drop down 佢以前嗰啲 notes， 可以寫低佢嗰啲嘢。其實呢一個冇嘅，係冇 conflict 嘅，但係相輔相成嘅。我哋唔應該就係話而家我做 e-learning 啦，我而家做 mobile learning 啦，所以我就要將以前嗰啲係全部冇晒，唔係咁樣嘅。咁呢一個係我想提出，或者即係可以俾到一個信心俾大家，就係話啊，我哋可以點樣做呢樣嘢咧？咁其實有一啲嘅資料我都想再同大家去分享下嘅。咁就係話啦，好多人講 e-learning， 講 mobile learning， 第一樣嘢就係講 infrastructure， 即係香港個 infrastructure 好好㗎，即係業界好多喺度啦，係咪？我哋而家攞住手提電話 4G、3G 咩都有㗎啦，咩 G 都有㗎啦，係咪？好快嘅，好高速嘅，但係學校裏面嘅環境咧係未必有嘅。WiFi 可能都仲係講緊以前好舊嘅式嘅嗰種 WiFi， 可能 Andy 頭先都 share 咗啦。哇，斷線嘅個 WiFi， 咁我點樣去做一啲 sharing 咧？咁對於喺呢一種咁樣嘅情況之下咧，學校係需要諗嘅。我哋應該將嗰啲資源擺喺一個 infrastructure 裡面嘅一啲嘅鋪設啦、投資啦，或者點樣去做？你可以唔係一個全校性嘅模式嘅更改，可以係某一兩個班房嘅更改先。呢一個係可行嘅一個做法，即係喺 limited 嘅 budget 裡面嚟講嘅話。咁頭先你應該都會聽到我講就係話啊，你要係一啲嘅senior management 去幫你去推行，亦都係會有助成個嘅 e-learning 嘅發展嘅 mobile， 即係 sorry 呢一個咁樣嘅發展啊，嗰啲趨向，仲有 equipment 嘅嗰啲嘢 BYOD 可能係一個新嘅模式，即係話啊頭先都講咗好多，即係好多講者都講咗就係話啦，由家長要付款購買嘅，由學生自己帶翻出嚟嘅 possible 嘅，我哋喺學校裏面係做到嘅。咁但係亦都會有好多嘅反對嘅聲音，譬如可能就係話咦，我哋點樣 manage 嗰啲嘅 devices 咧？即係呢一個好 technical 嘅立場嚟講，喺 management 嘅立場嚟講，就話我哋點樣 manage 嗰啲 security 咧？如果學生唔見咗咁點樣咧？打爛咗咁點樣咧？等等嘅嘢，呢啲係喺我哋要 promote， 我哋要去喺學校施行呢樣嘢之前，其實應該要係一早諗定嘅。其實係有相對嘅策略可以去幫你做得好啲。當有人問呢啲嘢嘅時候，你預先已經諗咗啊，究竟個解決方法係點樣？其實就會好容易俾你去 smooth 咗你推行嘅嘅模式嘅方向咯，咁樣。咁就仲有，其實仲有一堆嘢嘅，咁就不過就長話短説。咁譬如咁講咧，我就 mark 低咗我自己，即係 look through 啦。今日一闊三大啦，係咪？咁就其實都係嘅，即係當你做呢啲嘢嘅時候咧。你要諗下究竟你點樣去鋪排你嗰啲嘅資源嘅運用？譬如可能就話我淨係要我要 WiFi 嘅 coverage， 我有 WiFi coverage， 咁即係要咩啊？你要可能要加一啲嘅 router， 你要加 router 嘅話，你要加一啲 switch， 你要加一啲 switch 嘅話，你可能就要加啲 speed 咁樣。呢一個係事實嚟嘅。咁但係對於你哋嚟講，或者可能對於學校嚟講，咁點樣去處理咧？其實學校一定有處理方法嘅，只不過就係話究竟係個模式係幾多幾大？你會見到頭先我哋兩間學校，即係之前嗰兩間學校，佢都會有一個叫創新嘅即係研發組係咪啊？我冇記錯係咪個名？係啦，類似咁樣係需要嘅。呢一個研發組除咗就係話要交代翻一啲嘅 equipment 上面嘅使用啦，一啲嘅硬件嘅操作嘅方式俾一啲嘅老師啦。之外，同埋一個教學模式之外，其實我哋應該就要將埋呢啲咁樣嘅即係有問題嘅地方，要去話俾 senior management 聽，去令到佢哋知道有呢一件事，而去令到佢哋明白成個方向，跟住然之後就去 apply 呢啲嘢。因為喺我哋嘅 senior management 裏邊，可能佢哋會唔係好明白究竟成個 成個 e-learning、mobile learning 嘅運作嘅模式會係點樣？你要去 persuade 佢。知道呢樣嘢係 possible， 呢樣嘢係可以做到，呢樣嘢只不過係我哋以前未做過，可能有啲驚，好似頭先嗰個温泉嘅嗰個嘅故事咁樣啊，我哋未做過喎，我哋有啲驚，但係原來有啲人做咗咯喎，呢間學校又做咗咯喎，嗰間學校又做咗咯喎，其實唔使驚，咁就可以一步一步咁樣去
發展落去。咁我諗最後啦，咁就都要提翻一樣嘢，就係話關於嗰個嘅cross-discipline 嘅 learning。其實無他 e-learning 係一個好好嘅一個學習模式，唔單止頭先都講咗，唔單止淨係一科，係好多個科目嘅。喺我哋學校嚟講咧，佢哋嘅 e-learning 嘅做法咧係會 extend 咗去 science 啦、art 啦、music 啦、EC 啦，一個叫 enrichment course， 呢個幾得意嘅。其實我哋學校有一個叫 enrichment course， 其實係有好多嘅唔同嘅嘢包含，裡面有啲叫project based learning 啦，有一啲嘅 thinking skills 啦。你會見到呢個好校本嘅一樣嘢嚟嘅，係教學生去思考，教學生去諗嘢，教學生做一個人，係咪啊？即係頭先Dr. Kong 都有講到，就係話我哋而家好多嘅口號都會話點樣去培養一個21世紀嘅一個素養嘅學生，佢哋正正就係需要呢樣嘢。咁而呢一樣嘢，我哋作為即係學校裡面嘅先驅嘅話，我哋就應該要將佢 promote 出去，promote出去得嚟，仲係要擺喺唔同嘅地方。當有需要嘅時候，我哋就可以令到佢可以 apply 到。我哋要俾好多能力，我哋要俾好多資源，俾好多信心佢哋。呢一個所以就係幾層架構啦。第一就係 senior management 要信任，要知道有呢一個咁樣嘅做法，要明白點樣做。跟住然之後，你哋 propose 俾佢聽，知道點樣做。sharing 啦，頭先有好多嘅機構啦、組織啦，甚至你而家坐喺呢一度啦，我哋聽到咁多嘅資源啦，即係好多謝有呢啲咁樣嘅機構就可以哇俾我哋知道，咦原來呢個世界上面係有人做緊呢啲咁嘅嘢，而做得咁成功嘅係。咁有好多嘅訪問啦，你會見到，咁就都希望可以俾到大家一個資料，去知道有呢一件事發生緊，咁就鼓勵下大家啦，當係，咁就拋磚引玉，希望大家可以做得比我哋更加好，幫下我哋以後嘅小朋友。唔該晒。